Hello，大家好啊！今日又係我哋尋寶開 live 啦。咁今日咧係又係我 Andy Sir。哇，今日我哋邀請咗人氣嘅親子 KOL 啊 Debbie。Hello，Debbie，你可唔可以同大家簡單介紹下你咧？好，大家好。咁咧，我係三寶社工媽。咁咧，不過咧要改一改名，因為而家有4寶啦。咁我又係4個小朋友嘅媽媽。大家好。咁同埋我都係喺一間小學啦度做駐校社工嘅。係啦，大家好。哇！我聽到4個小朋友真係好犀利。係咪4個小朋友而家係幾多歲啊？冇啊？佢哋係9歲啦、7歲、6歲同埋歲半嘅。OK。哇！咁我好多身邊嘅朋友啦，咁通常生咗一個咧，都已經怕啦。哇！你生到去4個喎。係。可唔可以講下點解你會真係咁有決心去有生4個小朋友咧？係。其實本身係真係諗住生一個，咁但係因為跟住其實小朋友都好乖啦，都想入去有個伴，係啦，咁所以就咁啊幫佢揾咗3個伴俾佢啦。OK， 係計劃出嚟㗎嘛？都係嘅，係啦。OK， 咁哇，咁4個都係男仔啊，係嘛？係4個都係男仔，好熱鬧。係啊，哇，咁哇，即係一個男仔都已經即係都好熱鬧㗎啦，我相信。4個男仔究竟係屋企係咩景象嘅咧？其實可以想像到係一個迷你嘅 playgroup 啦，喺屋企，係一個可以自己開小組嘅地方啦。咁基本上都係會好熱鬧啊，好嘈啊。係。OK， 咁你會唔會有時覺得哇，真係頂唔住，可能覺得好即係太嘈咧？屋企會唔會有啲情況？真係感恩嘅，因為4個咧，即係除咗 BB 啦，係啦，咁其實3個哥哥都好乖，同埋佢哋都好錫細佬嘅，係啦，咁所以喺屋企裏面嚟講都還可以咯，可以駕馭到咁樣。可以駕馭到？咦，係咪當初係咪諗住即係追一個女咁樣？即係係咪咁樣？都有呢個諗法嘅。OK， 明白。哇，咁即係我諗我自己都 picture 到，即係屋企有4個仔。究竟個景象係點啦？哇！咁你作為仲要即係要翻工噶嘛？你都係即係在職媽媽啦。係。咁哇！即係你會唔會有時都最個感覺係疲倦嗰一刻係有冇話係咩時候咧？我諗除咗係身體上嘅疲倦啦，即係放完工翻屋企再睇咗4個小朋友啦。咁有時候係當同一件事發生2次嘅時候咧，就會好疲倦。例如就係話我已經啱啱講完1次啦，咦佢冇聽到，又再嚟，又再曳過，咁我又要再處理多次嘅時候咧，我覺得呢樣嘢係會最攰咯。明白。咁有冇話可能都慢慢有冇啲方法建立到可以可能唔需要好似要再去 loop 翻嗰件事情咁樣咧？其實有好多時候我哋會同小朋友講就係我哋要即係預告俾佢聽，如果你做嗰樣嘢係做得唔啱，後邊有咩後果？咁我哋話咗俾佢聽先。咁當然啦，點樣去預告咧？就係佢曾經犯過嗰啲嘅一啲唔好嘅行為。咁我拎走佢啲嘅獎勵計劃。咁我話翻俾佢聽，嗱，你下次咁你記得唔好咁樣做啦。咁呢啲咧就其實已經係做咗個 practice，已經係預告咗噶啦咁樣。咁個效果係咪都同你預期中都 OK 咧？都 OK 嘅，係啦，因為其實我覺得有時候咧，我哋咁多小朋友嘅媽媽咧，好多人都咁樣講，我哋要教好大嗰個先。你教咗大嗰個哥哥咧，佢做好個榜樣，其他個細嗰3個咧都會跟得做得會好啲嘅。OK， 咁有冇話係咪要特別即係栽培下大仔咁樣咧？會唔會咁樣做法？都有㗎，都會同佢解釋多啲啦。因為始終我哋都擔心話會唔會我哋偏心即係大要養細啊。咁所以會同佢講得灌輸會比較多啲，解釋翻同埋佢會大啲咧，會明白個道理會多啲嘅。OK， 咁4個小朋友會唔會話即係成日都要爭玩具啊？係咪好多呢啲咁樣嘅情況會出現？都有㗎，係啊嚇。咁唔好話爭玩具咧，可能係嘢食都會爭咯。咁甚至可能係會爭寵啦，都有㗎。係都總有呢啲嘅情況會出現嘅。咁你有冇話點樣去即係呢啲情況？通常你哋點樣去處理嘅咧？我哋都係會好公平嘅，咁所以我都會有好多時候會預4份咯，係啦，4份係啦，咁就會好啲，係啦，就冇乜爭嘅時候啦。OK，咁如果譬如有時真係
真係唔足4份喎，咁啊可能呢啲情況咪就都係盡量分翻4份咁樣咧。佢哋所以好識點樣叫做 share，我哋會分享啦，因為要教嘅，即係無論喺屋企又好，我諗喺學校都係，我哋有時資源未必一定係夠噶嘛，足夠噶嘛，我哋要識得去點樣去同人哋分享咯。OK， 好。咁首先講到可能有時翻到屋企都可能都會有啲崩潰或者係疲倦嘅時間啦。你係點樣幫自己去即係快速去叉電或者係恢復嘅咧？有多時候我覺得要換氣啊，又比較換氣嘅時候嚇，咁所以咧又可以嘅話咧，就會叫身邊另一個 partner 啦，即係爸爸去幫幫手啦，係啦，呢個最快捷嘅係啦。咁但係如果爸爸真係唔得閒係啦，咁或者即係啦，即係唔可以嘅話咧，其實自己真係要有個空間去調節下個情緒先啦，因為有時真係太攰，可能自己都有情緒嘅，咁可能真係最簡單去下洗手間啦，或者飲啖水啦，離開嗰個現場嘅陣咧，呢個都係我經常教啲學生要咁樣做。咁嗰刻有少少比較換氣嘅空間就可以噶啦。OK， 即係抽一抽嚟咁樣。冇錯。OK， 好。咁我知道你同2個仔仔都係喺同一間學校。冇錯，係啊，同一間小學。OK， 咁聽落好似好咁啊！返學嘅時候又見面，放學嘅時候見面噶咯喎，係咪會？係啊，因為其實會咁樣係真係會方便啲去照顧嚇，因為我會可以帶佢返學啦，咁但係放學咧就大家唔同時間嘅，咁我覺得喺依個嘅管理咧係會方便到我知道晒學校嘅環境啦，同埋咧佢哋嘅資訊咧，我會係第一手咯，資訊會真係方便好多嘅。係 OK， 咁知道你可能喺學校做社工都可能都要面對好多唔同學生嘅情況啦，一啲奇難雜症啦，咁會唔會返到屋企對住4個仔都要重複返同樣嘅嘢咧？咁你點樣應付呢樣嘢咧？你自己個人首先好感恩啦，即係頭先講佢哋4個都算乖，同埋都算合作，係啦。咁即係更曳嗰啲，可能都會有即係有見過咁樣。咁所以喺屋企咧就容易啲去處理。咁加上我自己覺得喺無論喺學校啦，我哋都唔會用同一個理論去俾同一個學生，因為我哋真係要睇佢需要。咁加上我覺得喺屋企咧，我都要有少少嘅調節啊嚇。咁我翻到屋企，佢哋都唔會叫我姑娘啦，係啦。咁佢哋都會叫翻我媽媽，即係媽咪咁樣，係啦。咁所以我翻屋企咧，要用翻另一個媽咪嘅身份去同佢哋去相處啦、學習啦。咁但係有時候咧，我覺得有啲地方我都會捉得緊啲嘅，有啲地方我覺得係可以寬鬆嘅，咁我就會俾佢有輕鬆嘅時間咁樣咯。OK。仔仔會唔會話有時我喺學校唔覺意叫咗你媽咪咁樣？都有嘅，都會係喺操場會拖住佢手行街嘅。OK， 好。咁我知道你4個小朋友嘅年齡都個跨度都大啦。咁小學其實我諗都聽好多功課量都唔少啦，即係有啲返屋企都要搏命做功課啦。咁有冇話你係點樣即係去安排返佢哋嘅可能做功課啊，或者溫書啊？你係點樣應付嘅咧？或者會唔會有啲令你特別頭痛咧？明白。咁大哥哥佢會去功課輔導班啦，係因為始終佢4年級。咁另外2年班嘅即係2哥咧就會喺返屋企做功課嘅。咁K3 嘅3哥啦就會都係喺屋企做功課。咁我會先安排就係佢哋要做好晒功課先，再處理佢其他嘅嘢啦。而我哋學校因為會有默書，會一早派咗個時間表。咁我哋通常都會係會提早1個禮拜去預備嘅，即係唔會臨急抱佛腳咁樣咯，係啦。咁去安排啦。咁所以就呢個嘅方法都會比較好啲，因為我都見過好多家長係會用，即係可能會俾小朋友玩咗先啦，唞咗先，或者瞓下午睡先。咁跟住發覺，跟住最尾咧啲功課咧留翻夜晚先嚟做咧，其實會真係辛苦咯，係一個唔係咁好嘅循環咯。OK。咁我又有個問題想追問啦。咁即係有4個小朋友，我自己都好難想像啦。咁你覺得最難，即係照顧4個小朋友最難嗰個點喺邊一度咧？最難嘅點係可能係真係要就佢哋嗰個嘅能力咯，係啦，能力。即係如果係個能力係
好嗰個咧，其實佢可以自律嘅，嗯係啦，即係可以自己去做嘅。係咁所以我要睇翻佢哋嗰個程度咯，嚇。咁然之後再安排翻啲乜嘢俾佢。咁我記得頭先都想回應翻有冇邊一個科目會比較頭痛啲咧？其實我覺得係好難講話邊一個科目，係最緊要係如果個小朋友對嗰個科目係冇興趣咧，係先係最頭痛，因為係提升唔到佢嗰個嘅學習嘅動機嘅，係啦。咁所以自然嗰個科目係會比較弱啲咯。好，講起呢一個即係學習動機，即係咁，你有冇話嗰啲咩心得點樣啊？因為聽到好多父母都有啲情況啦，自己小朋友有冇咩心得可以起碼即係喺嗰科即係有少少興趣，唔好咁差先咧，咁樣咧。我最多係會講中文咯嚇，因為即係以前可能因為以前我喺教大啦，咁都有收到 SEN 嘅課程啦。咁其實我係講緊有時中文係比較難啲去學習同埋理解嘅。咁但係咧，其實咧中文係可以好興趣，即係好有興有個有趣啲嘅方法去教。咁以前我會教嗰啲學生係用趣味嘅方法用故事嘅方法去拆字啦，點樣去講解啦。咁所以我同我小朋友做嘅功課嘅時候咧，我都會咧會輕鬆啲。例如個題目可能會改咗佢用佢個名啦，用咗佢個名，咁佢會覺得得意啲啦，同埋會生活化多啲咯。仲要我哋講嘅時候咧，都有啲幽默嘅，咁會令到佢覺得成件事咧就冇咁沉悶啦，係啦。OK， 哇，咁我都知道好多學校都啱啱應該考緊或者考完試啦，係咪？都考晒試啦，係嘛？考晒啦，係啊。OK，好咁又去到暑假咯喎，哇！咁有冇咩特別安排咧？因為我都知道好多父母諗究竟暑假要安排啲咩節目咧？即係有冇咩諗法咧？呢一方面？我哋其實本身都會鼓勵家長咧係同小朋友報多啲嘅興趣班嚇。咁但係即係因為興趣班真係平時佢哋喺學校啦，即係平日嘅時候咧已經翻7個鐘啦，因為翻到去又要再做功課啦，其實真係好攰。咁所以其實暑假咧真係想俾佢有充電嘅時間，即係要揾翻啲快樂啦，同埋啲動力啦。咁所以我覺得俾佢學興趣班咧，其實要發揮佢揾翻佢潛能，究竟佢嘅興趣喺邊度？係啦。咁但係我就會係除咗興趣班之外咧，都係要有補習嘅，係啊，兩樣都要有嘅。因為我覺得如果成個暑假個半月佢淨係齋玩咧，你要佢再翻學嘅時候咧，佢係個動力係弱啲嘅。咁所以都要有啲嘅補習啦，咁俾佢咧去繼續 keep 住温故知新，去將佢譬如可能喺嗰個譬如我講耳仔耳哥哥咁樣，佢嗰啲嘅基礎可能未打得好咧，其實係真係喺暑假係要幫佢操練翻咯，咁先可以幫佢預備翻升級嗰個嘅一啲嘅學習咁樣嘅。咁即係我覺得應該個父母都可能比較拿捏嘅就係，即係暑假要俾佢休息啦，但係亦都唔可以俾佢玩錯咗個心喎。係啊，呢個位點樣可以再拿捏得好啲咧？我覺得係啊，我覺得時間可以再分配嘅，係啦，即係我哋頭先所講啦，即係興趣班同埋補習都有啦。咁但係就係你要去分，可能一個星期係啦，咁可能1至7日嘅時候，可能係1、3、5去補習，跟住2、4去興趣班咯。咁所以我其實係用翻時間去分配咧，就容易啲處理啦。OK， 即係時間管理就 OK， 即係分配好邊一日就做補習或者係嘅班。所以可能嗰啲小朋友覺得佢會同我哋講話，哇，好似冇咗暑假，但係可能一日全日即係一日咁長嘅時間咧，唔係全部都去晒補習，同埋全部都去晒興趣班。但係如果你唔俾佢嘅時候咧，可能佢會個惰性會出現咗，就係會瞓得好晏啦，咁同埋喺屋企冇嘢做啦，反而係更加會令佢更加辛苦到去翻學嘅時候。因為落差太大啊嘛，去翻學。冇錯啦。OK， 好。咁我知道你仔仔係咪由呢個功課輔導班都開始去到要去專科補習呢一個？當初點解會有呢一個轉折嘅？其實因為我覺得功課輔導班咧個目標係好簡單，就係佢做晒功課咪搞掂咯。係啦，咁所以老師見到你做晒功課，咁就會佢就可以翻屋企㗎啦，咁樣係即係幫佢對下。但係咧問題有時候咧翻到去再問佢，咦嗰啲題目識唔識做啊？或者喺考試裡面你已經見到係發生咩事，功課可以係啱晒，但係考試佢最尾係考得唔好咧，咁你就會知道個問題其實係喺佢啲嘅答題嘅題目啦，或者可能係佢做卷啦，或者甚至係
做功課嘅時候即係一啲技巧咧，佢未操練到。咁所以咧，如果揾補習咧，係可以睇翻小朋友嗰個嘅能力同埋佢嗰個嘅基礎去到邊度咯。咁所以始終佢高年級咧就有咁嘅需要啦，就要揾翻專科嘅補習會好啲。OK。咁你覺得即係譬如揾咗補習會唔會即係都幫到你同仔仔嘅個親子關係咧？一定有啊，因為往往咧，我哋有時候喺我諗未必係我啦，我聽過咁多個家長啦，就喺做功課或者喺溫習嗰位咧，我哋特別多衝突因為我有時候會聽就係小朋友會同我哋講話，老師都唔係咁教嘅，你教得唔啱啊，係啊，你教錯啊咁，所以有時候我哋如果再同佢鬥咧，基本上又會會破壞咗個關係啦。咁所以其實我哋會最簡單係交俾補習老師佢嘅專業就可以幫到我哋解決個問題啦。咁樣。OK。咁即係你作為可能係學校嘅社工啦，都見過可能無數嘅老師或者導師啦。咁你屋企又有4個唔同性格嘅小朋友喎。咁你喺眼中即係可能即係幫到底子弱或者係專注力唔夠嘅小朋友嘅老師，應該具備啲乜嘢條件咧？我覺得要一個有質素嘅補習老師咧，佢一定要係識得溝通啦，同埋要有耐性，係呢兩個最基本嘅。即係你話要唔要佢要好高學歷，要有10A 係啦。但係我覺得如果佢有高學歷，但係又唔識得同小朋友去溝通，或者唔明白小朋友嘅需要，甚至可能我做完就係講個答案咧，咁其實最尾小朋友都係學唔到嘅。咁所以嗰個耐性同埋要明白小朋友嗰個需要咧，知道佢喺邊一啲地方弱，幫佢一齊去諗咯，係啦，即係我覺得會好啲嘅咁樣。咁但係好多時即係都好多父母都面對可能揾老師或者揾補習班嘅時候，我一開始都未必知道個老師係唔係得溝通嘅，或者係咪有耐性嘅，有冇啲咩方法可以都可以知道佢個情況係即係唔需要話撞咁多板交咁多學費咧？所以就係要揾即係我哋過往都係揾家長啦，睇下有冇啲嘅補習老師去介紹啦，係啦。咁所以其實尋寶都係一個嘅好嘅平台啦，可以因為有時候裡面可以睇到老師佢個嗰個嘅優點喺邊度啊，可以睇到個老師係或者係興趣啊，即係有時候未必係淨係講頭先所講嘅高學歷啦。我哋可以睇到老師佢係開朗嘅性格，或者佢都係中意小朋友。咁呢啲其實我覺得係呢啲我哋可能冇留意嘅條件咧，其實先係最緊要嘅，即係佢一定要錫小朋友先咁佢哋會用心去教佢哋咯，係啦。OK， 好。咁最後啦，咁即係我都知道喺香港做父母都唔容易啦，咁學生都唔容易啦。咁有冇啲即係或者有冇啲建議，或者有冇啲咩心得都可以分享俾其他父母點樣可以更加好應付親子關係啦，或者係小朋友嘅一啲學業嘅情況咧？我覺得我哋會成日同家長分享咧，就係優質嘅陪伴啊，係啦，即係我哋唔係話淨係我同你坐喺度陪你去睇電視或者做功課，係真係有溝通啦，係啦，因為其實我覺得喺咁多即係同小朋友相處，我哋用咗時間去照顧佢，去陪伴佢，咁我哋都用咗好多即係建立呢個嘅關係啦，咁所以咧，我哋都唔想喺總課嗰度咧係有咁多嘅衝突咯，咁我哋將補習嘅嘢交翻俾尋寶，交翻俾專業嘅老師，係我哋咧真係做翻媽媽就得噶啦，做翻媽媽，我哋係做一個照顧者、陪伴者同埋一個支援嘅後盾，係啦，咁就已經係好足夠啦。好，今日好多謝阿 Tabby 嘅分享啦，係啊，真係講咗好多真係好道地啦，好實用嘅一啲嘅睇法啦。我覺得應該對於各個父母啦，或者各個觀眾應該都有一定嘅幫助啦。係啊，即係同埋如果大家都想生4個嘅，一定要阿 Tabby 請教。係啊，可能我都需要之後。可以。OK， 係啦，咁係啦，咁今日咧我哋直播咧其實都差唔多啦，係啊，咁都再次感謝阿 Tabby 啦。多謝。咁即係希望都幫到大家啦。今日呢個節目咁如果大家可能都需要揾老師嘅，都可以隨時揾我哋尋寶都得嘅，係啦。今日我哋都有個
直播嘅專場嘅優惠碼啦，係啦，咁就係LIVE 嗱。咁如果大家攞呢個優惠碼去揾導師咧，都會有一啲額外嘅折扣俾翻你嘅，係啦。咁如果大家有需要咧，都不妨可以揾我哋嘅，係啦，我哋都會盡量去幫大家去，希望都係可以減輕大家嘅壓力啦，同埋都希望幫到大家嘅。認同。好，咁我哋今日就到呢度啦，我哋好多謝大家，我哋下次再見大家，係啦，拜拜。